啦，我哋上船啦！等啦，慢慢啊！今日去蛇灣執垃圾啊，但係落緊雨。3D。哎呀，真定假㗎？真㗎。真㗎。我仲以為啲蝸牛啦。我哋嗰個上去鄉公所影一影。高流灣村公所。好。拍門。我哋就裙邊過去。係啦，我哋落去下邊行。石頭。點啊？呢隻你上邊啊？行下邊都得㗎噃。側邊杆呢度都可以上到嚟嘛。但係我上咗去就已經係咯，佢都綁晒成。啊，呢隻喺度上嘅。你有冇可能重過嚿石頭先？繼續去南蛇灣，繼續滾過去，滾到過去嗰邊就開始執垃圾。
南蛇灣喺嗰度，我哋見到佢今日嘅終點喺嗰度啊！早濕早享受啊！哇！究竟前面使唔使落水呢？嗰度，哇，直㗎喎，直㗎喎，可能濕嘅少少啫，我睇下先。直上嘅呢度，收水太深咁先。其實去到嗰個位已經可以上岸。你嘅手力要咧，佢瘦啊嘛，你又做慣。係啊，你爬慣就得咯。啊，我放狗啊！啊，我又帶第二個寵物啦。慢咗一步啊，冇辦法。哇！都唔夠快啊！好勁啊！臨尾嗰啲浪。哇！過咗呢度冇咁大浪啦。係咯，個個唔想濕都濕晒啊！而家係得阿 Lily 直上嗰個冇濕咋，個個都濕晒啊！又話 BB 線，你啊，又話 BB 線，原來邊個話啊？今日咁悠閒都幾好啊！我哋都係山路翻去噶啦，揸一陣執完啲垃圾咧，冇可能近呢啲邊啊！原來高流灣過嚟都幾遠下喎，12點半都未行到去南蛇灣，都未開始執垃圾，跟住一陣咧4點幾又要趕船。前面嗰度喎。上邊落下流啦，上個欄啫。係咯，啊呢隻過去啦，因為下邊佢哋又話驚線喺下邊。我睇下前面嗰個點算啦。而家沿街呢個位定嗰個位上？睇住啊，因為嗰條溝過唔到。係咯，就喺呢條溝過唔到。我有床。哇！咁麻煩嘅咩？哦。上得出嚟話你企穩先，你企穩先。嚇？後邊係咁。我呢邊 OK 啊。過上咗嚟呢度之後咧，前面嗰度睇下可以應該落得翻去。又玩到咁野嘅，點解？嚇？玩到咁野嘅？唔近又唔又，今日又青山嘅咩？喂，點解又近？哇！好想落水啊！好痕啊！而家個身已經。可以落嚟啦！踩咗入嗰個腳位啦，我拉一拉你哋啦。呢隻都上到嚟啊！呢隻都上到嚟。有兩個，唔通去咗山路，仲未落返嚟喎。唉，游水冇咁嬲啊！
我哋都係要落翻嚟水先得㗎啦。好殘舊嘅絲帶㗎，嗰度有，嗰度有好殘舊嘅絲帶。小心啊！抄唔整過嚟，好過先重重啊！乜呢啲係近邊咧？係咪？呢個位又係過唔到嘅噃，一係就落水。點啊？落唔落水啊？冇辦法啊！你一係上面，一係上面。我覺得上面得嘅，呢邊。好痕啊！我成身都好痕啊！哇！點解玩埋啲咁嘅嘢㗎？有冇行錯啊？究竟啊？點解會咁嘅？我唔知。我哋帶齊架撐做咩要咁樣捐啊？哎呀，有咩咁好玩啊？點解咧？係路嚟嘅呢條。哇！個膝頭哥要睇一睇。靚唔靚啊？哇！正啊，掛到對嘢聖誕樹咁啊！同化咗啦，同呢個新聞。哇！終於落翻嚟啦，掛到損晒啊！嗨嗨地啊，真係。哎呦！哎呀！你啱啱拎上機。突然間呢啲 BB 位都驚咗啊，因為咁驚險嘅爆林我哋啊！等陣先上。慢啲，慢啲。我哋頭先喺嗰度落嚟啦，哇！就係嗰度有幾個位過唔到啊！濕下水先。佢哋上晒去咯。呢度唔上得去咩？你都上去。哇！我哋其實望見呢個藍蛇灣已經望咗好耐㗎啦，但係終於而家先到啊！黐線㗎，真係嗰邊兜過嚟兜咗成2個鐘。好啦，開工啦！開啦！2點半先嚟到開工啊！嗱，開工八爪魚啊！八爪魚啊！呢個八爪魚。執咗2個樽啊，唔知咩嚟，燒到黑掹掹。好多蚊啊！嗰度嗰堆海草好多蚊，集租你犀利啊！嗰堆蚊嗰度係咁執，係咁執。點解係白色嘅？一陣味，再加埋好多烏蠅飛下飛下。
好啦，我哋因為要趕船啊，每人一袋翻去，都係行翻灰色路好啲啦。好，再見啦，南蛇灣。好啊，匙羹啊，瞄住個水管嘅上面。你捐錯少少位你就唔知㗎啦。仲要落埋雨添，真係煩啦。呢啲啊，你知唔知撲死都唔知啊！真係。哇，跑添啊要，休息下先。忍唔住啊！你嗰個原本我特登上到山度收㗎嘛，你啲呢度係。哇，辛苦晒啊，辛苦晒，辛苦晒。仲有少少路就去到蛋膠灣噶啦，有垃圾桶就可以掉噶啦。仲可以，好核突啊！呢啲石泥啊，石泥。越來越大咁樣喎。啊，即係想我哋冇咁鹹係咪啊個身，沖翻淡啲。呢隻正啊！哦，唉，就嚟完成噶啦！哇，去 shopping 啊！買咗好多嘢喎你。去碼頭啊？唔係，而家4:05。咁我哋可以去黃石前面啦，前面抌啊！好，最靚嘅垃圾抌。哇，好重啊！加油，員工！唉，洗下嘢先。不過其實啲雨水都洗乾淨晒我哋噶啦。